間嘅孩子 Top 10心酸事。咁第10名咧就係總係會被攞嚟同老大比較嘅，係啦，即係點講咧？即係老大同老二好似有一個競爭嘅關係。其實我都覺得係嘅。其實我覺得咧唔止同老大比較，仲要係會同老三比較。夾喺中間嗰個孩子咧，就係要攞你嚟同大同埋同細嗰個比較咯。總之係中意比較啦，就會譬如佢哋係比較重視 academic 嘅，總之唔係注重美術啊、設計啊，唔係注重音樂啊，唔係注重其他嘢嘅。咁如果譬如話你中間個孩子佢哋注重嗰啲academics 啦，跟住然之後咧，你個表現咧係冇姐姐或者細佬咁好咧，咁你就大鑊啦。跟佢哋唔會表揚你嘅喎，即係譬如話你藝術有天分嘅，佢唔會表揚你㗎。唔使諗啊，唔會㗎。總之係咧，一定攞你最差嗰樣嘢嚟踩你兩腳咯。係啊，即係由你最差嗰樣嘢就係你差啦。由小學到方翻嘅時候，我都係一路成績都係中等嘅，唔係包尾㗎，唔係佢哋口中嘅諗法，好似包尾咁樣咯，唔係咁樣嘅，係啦。我係上到預科嘅時候啦，我真係覺得好吃力啦，即係嗰一嘢我真係覺得好吃力。即係除咗預科之外咧，我覺得我一路嘅成績都係 OK 啦，我覺得我自己都係見得人交得貨嘅，但係佢哋唔係咁樣諗咯。我記得我同我媽媽咧有個 conversation 就係話唔知講係乜嘢，我覺得話你成日話我成績唔好，但我係喺呢個家庭裏邊，我係第一個攞到 master degree 係啦。但係咧，佢就即刻咁樣講話，so what big deal？好中意先入為主，覺得你係冇用嘅，你就係冇用，你唔該你做翻一個冇用嘅角色啦，唔該你做翻一個垃圾嘅角色啦，我哋就係要鬧你㗎，你知唔知道？係啦，就係咁樣咯。跟住啲親戚就同翻啲親戚講，佢冇用㗎，呢個孩子係冇用㗎，我養佢都係蝕本貨㗎。總之你係一個垃圾，你就做翻一個垃圾應該要做嘅嘢，你唔好一個垃圾，你突然間飄然飄咗上去咁樣咯。你個角色就係你個角色就係要俾我哋去鬧，就係咁樣咯。我哋去指責你，去鬧你，你個角色就係咁樣，係啦。咁咧第9名咧就係話兄弟姊妹間嘅夾心餅。其實我又唔覺得呢樣嘢係可能係其他人嘅家庭中間嘅孩子會有呢個問題啦，因為可能譬如我姐姐同埋我細佬爭咗8年，係啦，即係好少話真係打交嘅。其實我哋即係我3姊弟。哇！真係好少打交，我覺得我家姐係冇乜點樣同我細佬有啲咩交流或者即係有交流嘅，但係唔會話真係打交咁滯咯。因為始終係爭咗8年，我同我細佬有多少少交集啊，即係多少少爭玩具玩啊嗰啲咯，唔係爭玩具玩，係即係譬如話我記得啦，我細個嘅時候好中意玩嗰啲公仔，譬如話玩啲選美啊，將嗰啲公仔，即係我細佬嗰啲公仔咧，我成日都會將佢排行第2啊、第3嗰啲咧，咁我嗰啲公仔咧排行第1咁樣佢話呢啲咁樣爭吵咯，咁佢咪梗係唔鋸啦，跟住咪同阿媽投訴，跟住阿媽就會鬧翻我轉頭咯，就咁樣咯，即係呢啲咁樣爭吵咯，但係又唔係話真係好。即係我覺得綜合嚟講，我哋3姊弟唔算話真係成日吵咯，因為可能我哋3個都隔咗一段時間，即係相當嘅時間咯。即係譬如話我家姐同我細佬爭咗8年，我同我細佬爭咗5年，係咯，我同我家姐爭3年，所以又唔覺得係話真係好多爭吵，我又唔覺得自己真係夾喺中間咯，係啦，呢個我就覺得唔係咁唔係對於我嘅原生家庭咧，又唔係話真係太過影響嘅。咁第8名啦，就話從小咧就懂得看面色。咁我其實我覺得都係嘅。我知道好細個嘅時候咧，我好似一個旁觀者㗎啦。我已經知道我阿媽係好錫我家姐，好重視我家姐，因為佢第一個大嘅女兒啦。跟住對下有個細佬，哇！真係超錫我細佬，係因為佢好難先有一個仔，係啦。因為加上咧，我爸阿媽咧係一個非常之傳統嘅重男輕女嘅觀念啦。咁所以係非常之錫我細佬嘅。所以其實我從小咧，我係好識睇面色㗎啦，已經係啦，即係好似個旁觀者。已經係知道晒我阿媽咧係咁樣嘅，即係我開始懂事嘅時候，盡量唔好惹佢啦，係啦咁樣咯，盡量就唔好惹佢生氣啦。如果唔係咧，就藤條炆豬肉㗎啦，即係會懂得看面色嘅，我都認同嘅。
係啦。咁第七名咧係感覺自己喺家中咧就好似一個配角咁。我認同㗎，絕對係認同啊！因為我講過啦，因為你係中間嗰個仲要係女喎，仲要係佢哋傳統嘅重男輕女喎。咁你梗係角色梗係 invisible 啦。其實可以嘅話，你父母想 skip 咗你添啊，即係 skip 咗我添啊！即係講真，如果可以嘅話，即係如果有得俾佢揀嘅話，係咪先？即係係會 invisible 㗎。其實我係同意嘅。我記得咧，我細個。我唔記得我幾多歲啦，應該係小學嘅時候入邊咧。我同我媽媽講話，我覺得我喺呢個家裏邊咧，佢冇一個地位咁樣。其實可能我嗰陣時太細個，我唔識得用詞啊。即係其實我應該講我嘅意思係講話我覺得我喺呢一個家庭裏邊嚟講咧唔重要咯，冇人關心我。其實我應該係咁樣講嘅，但係我可能用詞用不當啦，跟住我就話我覺得我喺呢個家裏邊冇地位咁樣咯，即係我咁樣講喎。跟住咧，哇！跟住我媽好嬲啊，你都唔知。跟住佢就即刻話：你想要咩地位啊？我喺呢個即係我媽咁講，我喺呢個家我都冇地位啊！你有咩地位啊你？嚇！即係佢會覺得我好想 replace 佢嘅地位喎，即係佢會咁諗嘅喎，但係佢又唔會諗我其實我個女咁細個咁樣講同你講，就係因為佢覺得唔夠你唔夠關心佢。即係我覺得上一代啲人咧係唔會好似我哋呢一個年代嗰啲人咧咁即係咁注重咁關心自己小朋友咯。即係唔因為又加上佢哋真係太多小朋友啦，即係計埋我有3個小朋友，即係佢哋唔會。即係佢唔會去諗點解個女會咁樣講㗎？係咪因為唔開心？即係佢唔會咁樣諗咯。係啊，太多 siblings，跟住你又係中間個女，你唔重視嘅，跟住佢哋又重男輕女咁樣，一定係會覺得係配角㗎啦。呢個真係走唔甩㗎。係啊。咁第六名咧就每次被罵都有份喎。唉，呢個真係真㗎，呢個係真係真㗎。真係關唔關你事都係打咗你先㗎，唔使講㗎。但係我唔記得係因為咩事被打啦。總之係次次都係咧打阿媽打仔一定有我份，係啦。跟住同埋咧係打我細佬咧，係我阿媽打我細佬咧係從來都係好輕手，係非常之輕手，輕手到咧你係唔會見到有少少藤條痕嗰啲冇㗎。從來都冇㗎，但係咧打我嘅時候打得好兇狠㗎。係啊，即係我有投訴過㗎，但係咧佢話我打你係為你好嘅咁樣咯。你試下打屋企咧，你如果有養貓，你試下打你隻貓啊！你隻貓見親你都憎你啦，仲話同隻貓講，我打你係為你好，我打你係為你好㗎，知唔知？你同隻貓咁樣講啦，你貓會即刻離家出走啦，你唔好講笑啦，打你為你好。即係嗰啲呢啲思想又係唔得㗎。係啊，而家呢個2024呢個觀念咧，如果你打小朋友咧係虐兒添嘛。係啊，即係唔好講啦。嗰陣時我係咧俾人打咧，仲係打塊面啊，跟住過時過節咧又要見啲親戚咧，哇幾咁遮醜，要即係覺得好羞恥，俾人打到塊面，其實係為咗好少嘢咯，係少嘢到我而家都唔記得咗係為乜嘢成日俾人打咯。跟住阿媽成日話佢實會話我打你係為你好㗎，你唔乖咯，你抵死㗎，係咪？係咪抵死你？你諗下點解我唔打家姐唔打細佬係要打你啊？因為你抵死咯，即係咁樣嘅喎，即係啊，一定係有你份㗎咧，因為佢唔中意你嘛，係啦，因為你中間嗰個啊嘛，佢根本上係由頭到尾都覺得你係多餘嘅，係咯，咁我唔中意你一定打㗎啦，唉，真係冇辦法。跟住咧，第5名咧就係對東西主控權很執着。我又唔覺得自己咁樣喎，我又唔覺得自己係對自己嘅東西主權好執着。佢話咧，如果有咗弟妹之後咧，老二咧成日會被要求讓出自己所有嘅東西。咁其實我又覺得呢個又唔係一個問題咯。我又唔係覺得呢個係一個對於我嚟講，我又唔係覺得呢個係一個因素咯。係啊，覺得分享事物 OK 啦。我又唔係咁抗拒同細佬分享啲玩具，我又唔係話真係好執着咯。係咯，我覺得 OK 嘅呢個，我唔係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咁啦。可能對於大家，如果大家有唔同嘅睇法，可以留言話翻俾我聽咯，係啦，因為我都覺得好有趣。因為咧唔係即係呢個係一個統計咯。
但係唔係所有人都係一樣嘅故事咯。可能你譬如話你喺屋企裏邊你係中間個女，可能你有完全唔同嘅待遇喎，同我係完全唔同嘅待遇，係啦，都唔出奇嘅。所以我都好想睇下大家嗰個 situation 係點樣，大家可以分享嘅，係啦。跟住第4名咧就係老大用過嘅嘢先輪到自己咯。哇！呢個一定係啦，唔使講啦，呢個一定係啊。即係譬如話從來咧你做老二咧，尤其是譬如我對上有個姐姐啦。如果你譬如話你對上，如果你係中間個女，而你對上係阿哥，咁你都好啲啊。咁你就有新衫買啊，因為起碼你係女仔嘛，你唔可以用阿哥嗰啲衫噶嘛，係咪先？即係你好難話完全接晒阿哥啲衫啊。但係如果你對上嗰係家姐，話你一定接晒家姐啲衫，同埋我同我家姐個年紀唔係話真係爭太遠，都係爭。其實講3年，其實都係2年半咯，唔係話 exactly 3年，係咯。咁所以一定係接姐姐啲衫嘅啦。我以前細個好唔中意㗎，因為咧著到舊啊，着到殘先輪到我嚟着啊。同埋咧，從來咧買衫咧，媽媽永遠都係買俾家姐嘅，永遠咧一係買俾家姐，一係買俾細佬，永遠都係我冇我份㗎。因為咧，我媽就係話買俾你冇㗎喎，你可以接家姐啲衫，但係我買俾你。你冇人接過啲衫，即係當然咧，嗰陣時又冇話 internet 啊，可以好似而家咁，你可以將啲舊衫賣出去俾人，跟住你咪可以買新衫俾你啲孩子，係咪先？有人接，你將啲舊衫賣上去咯，放上網賣，即係嗰個年代就冇呢樣嘢。咁第3名啦，就係一係咧，不是很文靜，就是很愛搞怪咁樣咯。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啦，我細個嘅時候咧，即係譬如我喺學校嘅時候咧，即係尤其是小學嘅時候咧，同埋中學都好啦，我覺得自己都算係幾文靜嘅，係啦。但係其實我真正嘅我咧，唔係一個文靜嘅人嚟嘅。我好清楚我唔係一個文靜嘅人。如果我文靜嘅人，我都唔會話真係對住鏡頭講 YouTube 啦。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唔係一個文靜嘅人，但係我係扮到文靜咯，喺學校裏邊扮到好乖好文靜咯。但係其實我自己內心咧唔係一個文靜嘅人咯，我係慢熱，但我唔係文靜咯，係啦。但我唔係愛搞怪嗰啲啦，一定唔係啦，係咯。咁愛搞怪嗰啲就係想引父母注意啊，即係有啲係咁啊，有啲中間嘅孩子，因為你 invisible 噶嘛，咁你梗係要搞啲嘢，令到你父母會多啲關注你咁樣咯。但我又唔係咁樣，我完全唔係咁啊。但我喺學校咧，我就扮演嘅角色係好文靜咯。第2名咧就被逼學會獨立。我覺得呢個都係嘅，都係㗎。即係譬如話你原生嘅家庭啦，你知道你冇辦法可以去依賴你原生嘅家庭，咁你係要自己搬出去住啊，或者係你自己要離開原生嘅家庭，你係要學會獨立㗎喎。講真係啊，因為冇㗎，因為你冇得依賴父母咯，因為佢哋係唔中意你嘅，係啦，咁所以你。真係冇㗎喎，你真係一定要獨立咯，係啊，即係呢個都係真嘅。第1名咧就係常被父母冷落或者係忽略嘅。話呢個係啊，呢個我絕對係認同啦，呢個 number one 啊，真係忽略啦。即係譬如話我嘅人生大事咧，所有嘢由我畢業到我出嚟做嘢，再到結婚咧，再到我生小朋友咧，absolutely absent。其實冇嘅，我覺得你嗰個關係咧，一開始就破裂咗咧，你好難想同佢哋 share 你嘅人生大事咯。即係樣樣嘢都係 absence 㗎，冇樣㗎。但係相反嚟講，你睇翻我家姐、我細佬結婚畢業嗰啲咧，全部佢哋都有出去喺學校同佢哋影畢業相啊，好開心㗎，佢哋係咯咁樣咯。係，但係唯獨是我就唔係咁樣咯。係啊，父母冷落一定係㗎啦，即係冇㗎啦，因為你又唔係最大嗰個，你又唔係掌上明珠，你又唔係男仔，咁一定係要冷落你㗎啦，因為你個角色就係 invisible， 係啦，你唔好講突然間話飄過去做，你明明係三線嘅配角，你唔好突然間做咗主角先得㗎，你冇可能㗎，呢世都冇可能㗎啦，你喺父母嘅角度裏邊嚟講咧，永遠你都係3、4線或者6、7線嘅明星，唔係明星都唔係啊，配角係唔係2打6係啦，
即係你係臨記添啊！我咁講係啦，你係臨記，你臨記就臨記啦，你唔會突然間做咗主角㗎，你明唔明啊？即係咁樣咯，你臨記就做翻你臨記應該要做嘅嘢咯，你唔係主角嚟㗎嘛，就係咁樣咯。其實我覺得咧，講完呢10樣嘢咧，心酸事啦，即係排行中間心酸事。我覺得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其實你真係改變唔到上一輩人佢哋嗰啲諗法咯，你係冇可能改變佢哋嘅諗法，佢哋已經係根深蒂固咧，覺得養兒防老啊，重男輕女啊，就係一個對嘅事咯，你係好難改變佢哋嘅諗法咯。你諗下佢哋嗰個年代，即係可能佢哋都係喺呢個重男輕女嘅文化下，嘅受害者，即係佢哋可能佢哋上一輩嘅人嘅上一輩再上一輩嘅人都係重男輕女，上一輩嘅上一個輩嘅人都係以打罵為主，係啦，以羞辱打罵為主，都唔會話真係建立一個正常嘅親子關係嘅，即係佢哋都係經過呢種教育，同埋佢哋上一代人係冇 internet 冇呢個冇 AI 冇 internet 嘅年代，即係佢哋冇咁多資訊咯，教佢哋點樣育兒先係啱咯。佢哋大半世就係用呢一套嘢，覺得呢一套嘢就係啱咯。係啊，所以你話教佢一啲新嘅諗法啊、新嘅思想咧，你唔使諗㗎啦，係啊。所以咧我又覺得我自己嘅態度咧就係覺得唔需要拗咯，因為大家立場唔同咧，睇嘅嘢都係唔同嘅，所以我亦都唔會話強逼人哋去跟我呢一套諗法。我係唔可以改變佢哋，亦都唔可以改變歷史，但係你可以改變到嘅咧係你自己本身咯，係啊，即係譬如話我原生家庭有好多問題，唔好將原生家庭嘅問題帶去下一代，係啦，尤其是我而家有小朋友啦，我會想同我小朋友建立一個關係咧，就係一個好似一個朋友嘅關係咯，我唔想俾佢覺得我係你媽媽，我就係高高在上嘅，我係你媽媽，你就要 obey 我，唔需要㗎，你唔需要我同我個兒子嘅關係，因為佢而家仲細咯。但係如果我第時到佢開始懂事嘅時候，我都會同佢講，你唔需要 obey 媽媽㗎。你覺得媽媽呢一套唔啱啊，或者媽媽同你講嘅嘢唔啱咧，你可以 challenge 我，你可以同我講，係啦，即係你可以同我講你嘅感受，以佢自己感受出發，呢個係最重要咯。即係如果你唔可以企喺孩子嘅角度去諗嗰樣嘢咧，你就係一個唔稱職嘅父母啦。我唔知有幾多個觀眾咧，就係因為呢個 topic，即係譬如話中間嘅孩子呢個 topic，所以就入咗嚟睇呢段片啦。但係如果你而家睇嘅時候咧，如果你係好年輕、好後生，譬如 teenager 嘅話咧，你千祈唔好因為你父母咧對你唔好，或者唔尊重你，或者唔公平，對你唔公平，而唔開心，或者覺得自己冇咗個價值，千祈唔好咯。我覺得呢個世界就好難令到每一個人都會喜歡你，總係有啲人係唔中意你，包括你自己親生嘅父母啦。總之總係有人睇你唔順眼嘅，係啊。所以但係你又唔需要去在乎別人嘅眼光咯。我覺得你要在乎嘅係你在乎你真係懂你關心你嘅人咯，在乎佢真係愛你嘅人 rather than 在乎嗰啲唔在乎你嘅人，唔關心你、唔在乎你嘅人，你去諗佢哋點樣諗你，去點樣排斥你，我覺得係唔需要咯，真係。希望大家睇完呢段片之後咧，大家都有啲得着啦。你就算排行中間嘅孩子度，但係都唔代表你嘅冇呢個存在嘅價值咯。你係值得擁有更好嘅人生咯。希望大家可以積極咁樣面對啦。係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法嘅話咧，都可以留言嘅。中意呢段片嘅朋友咧，可以 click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啦。如果大家喜歡呢個頻道咧，可以訂閱啦。咁我每個禮拜咧都會 upload videos 嘅，係啦。咁下集見啦，好啦，拜拜。